上一集講到背陳合閣，何謂背陳合閣呢？師傅，嗱，大家聽住啦吓，背着凡塵，離開世俗，契合覺性，便能見性成佛。哇，正喎！背陳合閣，原來可以成佛噶喎。如果大家唔明白背陳合閣嘅話，就原地踏步，回歸返背覺合塵。我哋又睇下風師兄提問什麼？背陳合閣，攞背覺合塵。咁呢個係咪世間有互相咩嘅咧？世間嘅相對。首先第一，你背住佢，即係背住喺後邊睇唔到嘅，咁叫背住啦。啊，凡塵係好多嘢噶嘛，眼見到嗰啲全部都係塵嚟嘅，塵相啊嘛。凡見到所有相，皆是虛妄，咪背住佢哋啦。你睇唔到，冇咗啦，冇咗就影響唔到你。靚咩睇唔到，唔靚更加睇唔到，係嘛？咁我咪冇咗靚與唔靚嗰樣嘢啦。凡塵幾多嘢啊，即係凡塵世俗啊，係嘛？高高低低，有錢冇錢，仲要離開個世俗喎。想深山修行嗰啲咪離開世俗咯。嗱，跟住咧調翻轉咗咧，面對翻個覺性喎。覺性係咩？覺性咪佛性咯。佛即覺啊嘛，覺即佛啊嘛，契合到即係面對住啲覺者，就係背陳合閣。你背住凡塵嘅事，面對覺者，覺即佛，佛即覺啊嘛，契合到覺者，你咪即係覺悟者啦。相反嚟講，你背覺合塵，背住覺者，面對住凡塵世俗嘅事，你咪凡夫一名啦。咁就唔係覺者啦。題目7，根塵識嘅塵何解呢？最難解嘅話，其實就係六塵。六塵就係《心經》所講嘅色聲香味觸法。六塵呢，睇個字裏邊就塵埃嘅塵。塵埃嘅塵係咪會飛噶？呢個塵嘅形容，英文嗰個叫 ing 就係進行式，就係喐緊嘅。眼一擘大，就塵就去你所揾嘅目標，一去到就即刻迅速之間係彈翻嚟我隻眼入邊個意心根。咁入到根嘅話，即係我嘅心咯。入到我心裏邊，我咪認知睇到什麼。但係我唔知嗰個什麼是什麼。原來六根裏邊嘅第六就叫做意，意裏邊有個心，心裏邊會有根嘅，叫做意心根，又名獨頭意。點解講獨頭意啊？獨頭意就係喺我哋六識裏面，眼耳鼻舌身意。六識係每一樣嘢都係唔識嘅。眼我知道睇嘢，睇到乜嘢我唔知乜嘢。耳仔聽到聲音，我知道係呢個聲音，我唔知道呢個係乜嘢聲音。鼻聞到氣味，煤氣你知啊？原來你認識咗先知道呢個係煤氣，就係原來六根裏面每一個根裏面都交俾意識嘅意心根。大家知啦，根塵識嗰個識，原來係名相嚟嘅，就叫做唔認識嘅識。唔認識嘅識係咩？係認知咯，因為唔認識啊嘛。但係你一學嘅就識啦，就變咗真正認識嘅識。眼耳鼻舌身有冇意啊？冇，意先至係意。眼咪睇到嘅。睇到佢有冇意識去睇到？佢冇意識去睇到。眼嘅功能就係睇，唔係意。眼睇到嘅東西就交俾獨頭意。鼻聞到嘅氣味又係交俾獨頭意。耳聽到聲音又交俾呢個耳。舌
嘗到味道，又係俾個意，身體所接觸感受到嘅又俾咗個意識，意識收咗5個功能，加埋自己個功能，認知嘅功能，咁嗰個咪叫做獨頭意，清楚嘛？到齊得唔得？佢睇你個眼碌碌咁樣，唔得，唔係問題噶。嗱，你咁怕醜唔得噶噃，怕醜嗱，我怕醜又解釋俾大家知。佢雖然唔係貢高我慢嘅動態，佢發出怕醜嘅話就係貢高我慢嘅相反。哎呀，好驚好驚，驚乜嘢？驚人笑。一驚人笑嘅人裏邊咧，佢潛伏咗個貢高我慢心，冇發到出嚟。個個都係唔係淨係你啊，好多啊都唔敢出聲，因為貢高我慢心原來人人有，爭在表唔表現出嚟，唔表現出嚟就表現怕醜，就其實已經表現咗出嚟。越貢高嘅話越唔敢問啊，因為唔識啊嘛，唔識啊驚人笑啊嘛。咁而家識咗啦，唔怕俾人笑啦。我頭先講 ing 個塵，一擘大眼個塵影嚟噶，去到嗰邊好快脆，翻翻嚟入翻我眼睇到嘅嘢，入翻你個心，出去個叫做外塵，翻翻嚟嘅叫做內塵。咁呢個內外塵就叫做法塵啊，法即心啊嘛，心即意啊，意即性啊吓。嗱，呢3樣嘢，大家一定要揣摩到嘅話咧，咁呢個開始就喺手啦。喺手喺邊度手？唔係呢隻手。因為根塵色係攞唔到嘅，喺呢度攞到，喺手腦嘅手。哦，原來係講緊手腦嘅手。跟住啦，題目8，不着係乜嘢意思呢？又不着咩？不着根塵色嘅運作。原來我哋識咗之後先大劑，一定要知道。不着係點解？如果唔係就搞錯啦。不着唔係冇，係有。你行過，我知道你行過，我唔俾你干擾到。我哋有根塵色，唔係唔知，唔係唔用，用得好適當。而應該不着嘅時候，就唔好着佢。一着佢就大劑啦。根塵色叫做勸你唔好着根塵色。唔係我認識咗，我唔着佢，我唔要噶啦吓，唔係唔要噶。佛菩薩都要跟住識辦事噶嘛。係，咁我咪有咯，係咪？佢有而不着，係咁解。呢個有係空嘅啊，我用咗都係冇嘅，但係我幫助咗人，我就可以用啦。唔好搵人去幫，佛菩薩唔會搵人去幫嘅。你叫我幫，佛菩薩唔會幫你。佢幫你叫你求咧，求到你自己幫到你自己，佢協助你，佢唔會幫你，一路令你去求嘅話咧係消業，唔係佛菩薩都叫你禮佛消業啦，你拜佢一下，佢得到乜嘢啊？佢乜嘢得唔到？你得到用腳拜佛擰腳嘅問題，你咁叫運動啊？自然腳就會好噶啦，係真噶。因為我真係隻腳裏邊咧年滿70啦，咁我跪下嘅話鬆咗啦，咁啊求到活動翻咪好翻。咁梗係內心裏邊咁做嘅話，呢個係表面，仲有內心睇唔到嗰啲，逢凶就化吉啊，仲有呢個凶啊嘛。要化吉，吉係有嘅，就含用空有啦。所以佛家裏邊，原來根塵色都要空咗佢啊。如果唔空嘅話，冇功夫咪動念出嚟啦。一動念出嚟，你動咗個心，咁你點得到不生不滅啊？因為自己係眾生，首先度自己，然後得到自己嘅能力去度他人，都係要靠根塵色。根塵色係善嘅業，我就即管去隨緣度眾。
呢個就係菩薩嘅心，叫做菩提心。菩提心，師父話人人有㗎，你哋都有㗎。譬如這那佛，拜拜。